OK， 所以話咧，正因為咁，我哋要學識發現自己個本源係邊個。你哋唔係無啦啦噶，你哋唔係無啦啦兩兄弟噶，你唔會無啦啦係你爸爸媽媽嘅仔女噶，你個仔女又唔會無啦啦係你個仔女，點會無啦啦嘅大佬？有啲人想生都冇得生，有啲人唔想生咧就鬼死咁多嚇，搞到好大啦。咁你鬧嗰陣啦，呢個咩原因咧？咁我哋嚟呢度係咪點解做咩啊？真係食飯、屙屎、長大、讀書、瞓覺、交功課，跟住點啊？出嚟做嘢，出嚟做嘢點啊？揾錢。揾錢點啊？成家垃圾，跟住又成家垃圾，跟住咧又要清理，咁又要搞好多問題，咁感情上嘅問題諸如此類，係好複雜。其實就唔複雜，你網上係咪個個都好似咁好簡單？但係係唔真係咁咧？係唔真係咁咧？好似我自己係個植物學家，咁我發現去大自然裏邊啦，去了解好多嘢啦，我發現有啲嘢都唔係我哋人類可以了解得到。點解啊？連外星人都冇辦法參透呢個智慧。咁佢哋覺得你話好高維度，而呢個地球裏邊咧，就因為佢豐富嘅多樣性，兼且每一個植物裏邊咧，佢有自己一個再生同埋自生能力。其實我哋本身有住㗎，我哋本身唔使變老㗎，其實可以 keep 住咧，日日都咁年輕嘅，係咪好正啊？如果我揾翻呢個基因，係咪先？嗱，所以咧，外星人嚟呢度認識我哋呢個碳基生命，其實呢個係宇宙嘅奧秘。如果大家願意去揾翻自己，其實你未來佢見到嘅嘢，甚至乎你而家覺得啊，冇可能嘅，你見到我見唔到，係咪先？明明天空上咧有冇嘢㗎？